榮獲提名最佳男配角包括吳廷業《我和僵屍有個約會》，佢未死。杜汶澤《我和僵屍有個約會》，我做一次好嘢咯嘛。姜浩文《我和僵屍有個約會》。跟住咧，叫我今日咧就去加大廈，仲有一個叫黃珍惜嘅女仔同我傾3分鐘偈嘅。張國權《我和僵屍有個約會》。咁就乖啦，乖。黃樹棠《我和僵屍有個約會》。5位提名人都係出自同一套嘅劇集啊！即係話呢個劇集事實上係真係好多機會俾你演出啦。好啦，安安，幫我哋揭曉啦，好嗎？好。好，聽住咯喎，各5位。最佳男配角杜汶澤，我和僵屍有個約會。哇！唉，澤哥呢次咧，你睇下風采正人啊！啊，俾個機會你，可以講好耐係嘛？可以啊，30秒。好，咁我覺得因為我好運啦，咁因為我好運識咗蕭健亨，咁佢簽咗我入嚟，多謝亨哥。咁啊，因為我好運識咗冼志偉，佢睇得起我，咁冇冼志偉係冇杜汶澤嘅。阿公多謝你，因為我好運有好多前輩朋友曾經幫過我、教過我嘅，所以我即係咁樣。亦都因為我好運，所以今晚攞到呢個獎。我今日開始會俾心機做好啲我啲戲，希望下次攞獎嗰陣唔係因為我好運。多謝。其實咧雖然你話成日好運啫，一樣係有你嘅本領嘅，有心機嘅嚇。所以恭喜你不咁樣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多謝袁安。不一齊咧，我睇睇咧就係杜汶澤嗰個獲獎嘅演出片段啊嘛。都幾驚㗎，係嘛？好，咁啊睇睇你嘅片段啦，欣賞下你嘅演技先。原來呢場惡死你，對唔住呃咗你咁耐，我姐姐都係唔信好彩先講。佢咩先啊？頭先我哋打交嗰陣去邊啊？佢除咗識得抌低你之外，佢仲幫你做咗啲咩？有冇幫你死過？正宗，你唞下，唔好講咁多嘢。師傅，我都算掂翻次啦。唉，真係恭喜晒杜汶澤，恭喜晒。係啦，B 哥嗱，咁啊一個咧好嘅節目啦，咁啊除咗要製作認真之外啦，咁啊旁白亦都好緊要嘅喎。當然啦，嗱我哋咧就開闢咗一個。陣間咧就會現場演繹大結局啦，咁同埋咧唱出呢個咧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嘅主題曲添啊！你啊最中意聽㗎啦。夢裏是誰？唱啦！一陣間先聽。
覺夢碎，迷幻中飛追浮沉，是你張開手，抱緊我熟睡，笑我像喝醉，勸我別再去，夢若霧散風吹，莫再苦追。日日夜夜望穿雙眼，心已破碎。悲悲凄凄罵你，怨你一句再句。風冷雨冷，滲着熱淚，飲千杯苦酒，替你贖罪。歷盡患難，願生死也敢去笑對。夜路漫漫，誓不灰，若火裏也去。苦你吻你，卻是夢幻，緣像似灰飛煙消，那約會未遂。夢裏是誰？笑我像喝醉，勸我別再去。夢若霧散風吹，莫再苦追。日日夜夜望穿雙眼，心已破碎。悲悲凄凄罵你，怨你一醉再醉。風冷雨冷，滲着熱淚，飲千杯苦酒，替你贖罪。歷盡患難，願生死也敢去笑對。夜路漫漫，誓不灰，若火裏也去。苦你吻你，卻是夢幻，緣像似灰飛煙消，那約會未遂。夢裏是誰？係咪好聽？係咪好睇啊？所以我話咧係冇錯嘅。但係你識唔識唱啫？夢裏是誰都唉，你都係啊！楊公園，我都話唔使灰心㗎啦。楊公園，恭喜晒！佢舊年亦都得到呢個最受歡迎藝員嘅喎嚇，咁啊恭喜你嚇！係公餘啊，好似點咧？唔識肥嘅佢啊！唔該，邊姐 B 哥，好開心可以攞到呢個獎第二次啦，好開心。咁我會更加努力啦，好多謝支持我嘅朋友同埋投我一票嘅觀眾，好多謝你哋，我會更加努力，多謝。我睇到你不斷努力嘅，佢演技啊進步咗，同埋講嘢大家聽到啦，開聲咗，大聲咗啲啦，冇以前咁啊，係嘛？好，繼續努力，恭喜晒！呢個大聲兵啦，咁都要笑下人嘅真係啊！進步好事啊嘛！咁啊係，的確係好大進步咯。係啦，不如我哋繼續進步。好，進步就翻呢個揭曉第4個，好唔好啊？係咯，好。日日笑雞笑啦，咁肥貓就開心到拜拜你話。你有考試點解你唔答我啫？我都話求你俾我喺度讀書啊！我喺度讀書啊！我真係好錫肥貓啊！但係咁多年嚟為佢做嘢已經夠㗎啦。我識咗新 friend 啊，介紹你識啊。哇 ，Anson 哥哥你想錫我啊？哇！點會識着你㗎？哎，真係激爆肺！你想點啊？我咪追緊你咯。阿鳳，做我女朋友。講咪嘛。收聲啦！咪一早聽到我咁溫柔嘅歌聲，特別精神咧。我失業啦，我冇用，我係垃圾。你冇工做咩鬧政府咯？我條仔形象百變，一個字講晒型。你唔好咁講啦，好唔好啫？